得遠呀，裝修佬甩得遠呀，裝修佬甩得遠呀，裝修佬裝修佬。各位觀眾大家好，我係裝修佬，歡迎收睇今日嘅生活小百科嗱。各位觀眾，我上次就同大家講過啦，拉爆螺絲。咁我今日咧就同大家講下拉爆螺絲嘅朋友平爆螺絲。咁佢哋有啲咩分別呢？如果各位朋友都有睇過上次嗰段片的話咧，都會好清楚啦。拉爆螺絲咧，其實只係需要一個小工具，就係一個士巴拿就搞掂㗎啦。但係平爆螺絲咧，大家睇下個台面，其實平爆螺絲係需要最少有3種唔同嘅工具啦。咁第一款咧就係個錘仔，第二款咧呢一支嘢叫做撞針。咁第三樣嘢咧，最後嗰樣嘢就叫做電批啦，咁用嚟上螺絲用嘅，你哋用螺絲批都 OK 冇問題嘅。嗱，咁我接住落嚟咧就同大家講解下，其實點解拉爆螺絲同平爆螺絲會有一個咁樣嘅分別咁唔同咧？大家睇下台頭上面，嗱呢一度咧就係你哋可以話喺五金鋪買到翻嚟嘅平爆螺絲，啱啱新買嘅一個圓筒形。咁佢裏邊咧有一個組件咧，我哋稱之為子彈嘅。個子彈嘅用處咧，就係好似呢一個已經係爆開咗嘅平爆螺絲啦。呢個就係喺牆身裏邊嘅狀態，就係我哋咧就用一個撞針同錘仔咧，就將嗰個子彈芯咧就打爆佢，將佢嗰個套殼咧就頂開。咁佢開咗花之後咧，就會咬死個牆身，咁啊頂鬼死住就會好鬼死實㗎啦。咁喺我哋前面咧呢一度咧就有一套咧未組裝嘅平爆螺絲。嗱，各位家庭嘅朋友，你哋要小心啦喎！如果你哋去五金鋪話我要買平爆螺絲，咁個老細咧就會俾呢一隻嘢你。但係如果你哋淨係買呢一隻嘢翻去嘅時候咧，咁我相信你哋咧翻到屋企就會凍喺度啦。因為平爆螺絲同拉爆螺絲另一個比較主要嘅分別就係拉爆螺絲佢嘅配件咧就已經係齊晒，但係平爆螺絲咧你係要自己配嘅。所以咧你要五金鋪買嘅時候咧，你就要同個老細講我要平爆螺絲。跟住我仲要配埋個戒指，我要配個彈弓同埋配埋個螺絲頭，跟住你翻屋企先至可以開工㗎。除咗呢樣嘢嘅分別之外啦，咁你哋都要知道，其實平爆螺絲其實同拉爆螺絲有個非常之大嘅分別，亦都係平爆螺絲嘅好處。嗱，雖然平爆螺絲你哋見到咁麻煩啦，但係如果平爆螺絲你哋入咗牆身之後，用個撞針，啪打完佢之後，其實個平爆螺絲咧，佢遺留喺個牆身上面嚟講咧，只係個螺絲殼。呢一啲咁嘅配件咧，其實你哋都可以拆得走嘅。咁萬一有一日你唔需要呢個平爆螺絲嘅話，你純粹拆走晒所有嘢，跟住揾翻個窿佢，咁就 OK 㗎啦。咁如果你話要將件傢俬擺到貼個牆身嘅話，平爆螺絲亦都係方便嘅，因為佢唔會有一個螺絲桿突出嚟頂住件傢俬。嗱，咁佢嗰個咁好啦，咁係咪真係冇缺點咧？咁又唔係㗎喎。嗱，以下講緊呢一樣嘢咧，所有嘅家庭觀眾你哋都要留意同埋小心啦。如果你哋要用個平爆螺絲去固定喺天花板上面嘅嘢嘅時候咧，你哋就要小心啦。點解我咁講咧？頭先同大家講咗，你都知啦。平爆螺絲佢嗰個作用咧就係話，你要用個撞針打爆佢裏邊嗰個子彈，掙開個殼，咁佢先至固定得穩陣嘅。嗱，如果你哋打去天花板嘅時候，一來個手勢唔順啦，咁二來咧咁有地心吸力，咁你揮取嘅時候咧亦都唔會咁大力嘅。咁如果嗰粒子彈打得唔夠爆嘅話，佢頂得唔夠實，咁嗰個平爆螺絲其實係有危險，因為佢固定唔到，有機會噗咁樣跌落嚟。咁你哋就要小心啲咯喎。如果你哋要做天花板嘅固定嘅時候咧，記得打多2下錘，打實啲，如果唔係就會有危險㗎啦。咁今日嘅生活小百科就到此為止啦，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